佢係食起吉身嗰種感覺咧，一啲比較硬嘅豬肉，但係又唔會老嗰種嘅。接落嚟試下牛肉丸，相信應該都得啦。而且佢原先已經熟嘅，都幾大粒喎。各位觀眾，我又嚟到小公園呢邊啦。咁同大家科普一下先嚇。我講我嘅感受啊，未必一定係啱嘅。先頭我哋去嗰度咧，有少少似廣州越秀區，唔係多人住㗎。咁呢邊咧就致力打造成一個旅遊區。你話似荔灣區咩？又唔完全係，但係咧相比之下咧，呢邊遊客會多啲。呢邊咧好多地方啊係咁樣圍住嘅，車不能進入嘅。咁啊好處係咩咧？就唔會喺你突然間身後邊咧有個電動自行車飛出嚟啊，上邊坐住3個人啊，各種咁咯。咁同埋條路咧睇上去係闊落啲嘅。同我打車嚟啊，嗰個司機哥哥開到頭都痛，佢仲要已經係本地人，不單止仲要係一個的車師傅嚟㗎啦嚇，開到頭都痛。所以咧，其實我過到嚟呢度咧，我係未揸過個方向盤嘅，係一次都未嘅。咁啊，而家咧我就打算咁嘅，去呢個叫做汕頭開埠文化紀念館。咁咧喺呢度行過去10零分鐘到啦嚇。嗱，我琴晚係查過資料嘅。我梗係要睇下能唔能夠先預約到先啊嘛，去到大門緊閉咁啊不必啦。我已經證實咗星期一佢係一定唔開門嘅，咁大家記住啦。我喺網上邊揾過幾方面嘅資料，有啲咧會話佢係星期六日週末先開門嘅，咁但係我諗冇理由㗎，你做一個旅遊景點呢啲咁重要嘅博物館，星期六日先開門啫，不如冇鬼做係咪？後尾又查過啲資料，佢係朝頭早9點鐘開門嘅，星期一閉館。咁究竟係點咧？我好想知嘅答案，我好多個疑問，我頭頂坐好多問號啊！而家去睇下知啊！呢邊咧全部好多嗰啲旅遊景點，即係舊嘅建築物啊，可能係清朝啊、民國啊嘅建築物咧，呢度都揾到好多㗎。咁啊，眾所周知，之前都講過，汕頭咧1860年就已經係開埠，即係面向世界㗎啦。有船來往㗎，因為當時咧同外邊聯繫咧，最主要都係船啊。咁啊，所以咧梗係汕頭有港口，咁啊，所以咧佢呢度係會比較接觸得多啲新嘅事物咯。對面咧，你又可以見到有好多老洋房。你話如果唔接觸外邊個社會，你係唔會有見得到啲建築物㗎。老婆咧呢排咧成日睇一啲關於紐約嘅影片，咁啊佢去到某啲地方咧睇見咧係好似廣州嗰個長堤大馬路啊，即係盛記嗰度。佢話哇，點解一樣咁嘅？好似係啊，其實就係差唔多時代，即係喺嗰啲建築師過嚟呢度，過嚟廣州起嘅。咁同樣咧，我相信呢邊都係嘅。所以咧，你喺呢度係會見到上邊你睇嗰啲建築物咧，係幾有歐陸嘅風格㗎。就唔係話右邊呢啲啊，梗係唔係80年代唔關事嘅。就唔係話可能翻到西關晚清嗰啲感覺咯。西關晚清嗰啲都唔多㗎啦嚇，有但係有多可能會係譬如西關大屋啦，早幾日見過嗰個咧，都係有少少歐陸風嘅感覺㗎。呢條街朝頭早唔算太旺，正常咧邊鬼度有人一早嚟飲酒啊？對面都好多鋪頭喎，或者上邊呢間屋啊。阿叔喺度食煙仔，樓上呢度嗰個屋頂幾有味道，同埋嗰啲陽台咧，係咪好似我哋翻到廣州見到嗰啲？少少但不多，好似去到檳城咁嘅感覺。檳城咧感覺即係舊嗰邊嗰區喎。條路就窄啲，呢度就闊落啲，係咪有少少似咧？即係唔睇面前呢啲屋啊，左邊呢啲
餐廳啊，咁啊差唔多咁嘅感覺㗎。又或者好似呢啲屋啊，呢啲巷仔啊。過不遠，終於嚟到啦。咁應該係右邊嗰度呢棟建築物嚟嘅。咁我入到去咧就講嘢就冇咁大聲嚇，因為始終都係博物館。咁相信應該係可以參觀到，我都見到有人出嚟咯。冇錯，就係呢度啦。本館免費向公眾開放，週二到週日，朝頭早9點到5點，週一閉館。要帶身份證，過去睇下入唔入到去先。嗱，已經證實到啦，刷個身份證就入得到去噶啦。怪唔得唔需要預約啦。哦，就係呢度啦。咁啊，大家睇啊，唔好聽我講嘢啦嚇。呢度啊講咗汕頭嘅形成啊，點解叫汕呢？原來係沙龍脊起處名為汕咁解。喺秦漢時期咧已經有行政喺呢度㗎啦。呢度咧寫得清楚當時嘅地圖係咁嘅。咁啊，我咧就梗係唔識㗎啦。我嚟過汕頭都冇幾次，唯一認得嘅路名啊，龍湖係咪？其他咧慢慢睇可能揾到嘅，咁下邊咧亦都好清晰咁寫晒幾時開始形成，各個時代嘅海岸線咁啊，因為呢度始終係近海嘅，咁去到清末嘅時候咧就係咁樣嘅，已經開始通商嘅。清朝末年，你話通商係做咩咧？梗係做貿易啦。咁呢啲咧就係當時發現到喺明朝嘅時候已經係呢個中外貿易重要場所嚟㗎啦。南澳1號沉船發現到呢啲究竟係咪真品咧？似係真品喎。呢個係明朝嘅漳州窯，又或者呢個都係明朝嘅漳州窯，當時喺南澳1號出水嘅瓷器嚟，保存得幾好喎。呢度仲勁，佢寫住清朝康熙年間咧，咁沿海糧荒，清政府又允許暹羅即係泰國啦，咁運送大米30萬石嚟到閩粵等地就販賣，即係講明咧當時嘅泰國咧已經係有好多大米出產㗎。咁點解要運嚟呢度？梗係啦，呢度有港口㗎嘛。咁同台山人一樣佢係肯定會有好多僑胞，因為有同外邊嘅交往㗎嘛。咁好多咧都可能會係去到東南亞啦，嗰度寫住暹羅啦、菲律賓啦、印尼啦、越南啦。尤其暹羅即係泰國咧，係真係好多嘅。咁去到第二次鴉片戰爭之後咧，咁開始通商啦，簽訂咗好多條約啦，譬如話1858年清政府同美國簽訂呢個中美和好條約同埋咧最深印象咧就係呢一個。當時咧，我哋咪成日講話廣州咧喺英文嘅時咧 Canton 啊嘛，咁原來汕頭咧都係有呢個英文名嘅就唔係漢語拼音嚟嘅。咁當時都未有漢語拼音嘅。SWATOW 嚟到呢度仲寫住汕頭港咧粵東海外移民重要口岸，好多人咧去海外移民咧都係經過汕頭咁。當然當時冇正規嘅，梗係賣豬仔㗎啦。咁下邊咧呢度就寫住啦，1855年汕頭出去外邊勞工船舶嘅人數同表，邊個地方最多咧？美國。唔係係秘魯sorry，
應該係美國先啱嘅。美國最多喺汕頭開咗埠之後，1864年到1911年呢48年裏邊咧，潮汕地區足足有差唔多300萬人背井離鄉去到外邊打工嘅。咁同埋咧呢度嗱，證明咗一點就係咁啦。其實我身邊咧有好多舊同事啊，尤其係老嗰輩啊嚇，譬如話我嘅會計咧，我嘅老師啊，阿珍姐啊，佢都係汕頭人嚟嘅，好似係南澳人嚟添。咁咧佢自己唔係，但係佢身邊好多都係就係篤信呢個基督教嘅。咁啊講明咧就係、汕頭好早嘅時候咧已經有宗教傳入㗎啦。所以咧，你係會見到好多教堂㗎。好多時候咧，我哋讀歷史咧，咁係要全面啲嘅。咁啊，譬如話呢啲教會嚟到，其實佢哋都做咗好多有益當地人嘅事情嚟㗎。譬如話醫院啦，因為其實當時中國嘅清朝嘅醫學咧，肯定係唔係好昌明㗎。咁但係開始咧引入西醫，其實咧同傳教士咧係好有關係，而且事實上咧都證明咗，時至今日咧喺廣東省裏邊咧，廣州嘅醫學水平當然係會比較高啦。其實汕頭咧嘅醫學水平或者醫學院各方面咧都係好高，甚至乎再講遠少少，其實廣州咧好多好出色嘅醫院裏邊嘅醫生咧，好多大部分啊，真係好多㗎嚇，都係嚟自汕頭啊或者潮汕地區啦。咁講明咩咧？即係呢邊啲醫學院咧係好多。咁佢哋咧係汕頭人啊，係好重視教育㗎。喂，醫學院好多醫生都係汕頭人、潮州人呢邊人士、粵東人士嘅。我爸爸咧10年之前咧cancer 咧，其實去到醫院咧，省人民醫院咧，好多醫生都係粵東人士，又以汕頭最多。呢度咧仲有幅最新汕頭嘅咁，所謂嘅最新就梗係唔係講依家嘅最新啦嚇。大家可以睇見咧呢幅地圖啊，但凡你打開個地圖軟件睇下咧，其實係冇我哋住嗰個酒店個區㗎。嗰度寫住啊，中華民國26年7月出版，大概係4幾年到啦嚇。當時咧主要係我哋而家所在呢一個角落頭嘅小公園周邊咯。慢慢咧個城市先至開始發展嘅，慢慢咧城市就發展咯喎，咁引入一啲西方嘅思維啦，譬如話有郵政局啦，1922年竣工郵政局大樓，其實1897年咧已經設立郵政局。之前咪同大家講過李鴻章係幾時訪美嘅，差唔多咁嘅時間咯。呢度仲勁添，1930年啊，當然係已經係過咗好多年㗎啦，差唔多40年。已經有航空公司開呢個水上停機場，滬粵航線就會停汕頭嘅。咁樣滬即係上海啦，粵咁啊，我哋理解可能係廣東，咁啊廣東停汕頭、停廣州咁啊都好正常㗎嚇。就係呢個啦，會多咗通商啦。譬如話呢度係寫1933年啊，流船萬國。咩係流船咧？我嘅理解係講明呢啲船啊係好高嘅，咁啊全部停靠晒喺汕頭港口呢度。呢度仲寫住啊，1933年進出汕頭嘅輪船已經4478艘啊，佔全國8.67%，咁啊僅次於上海、廣州，係咪好把炮咧？有海路亦都有陸路，咁啊梗係要修建鐵路啦。咁啊廣州嗰啲鐵路咧，通常都係譬如話我之前講啊，廣州啊、尖天佑去修建嘅。咁啊究竟邊個出錢咧？其實廣州嗰個早幾日去睇嗰條鐵路咧，其實係怡和洋行再揾一啲華僑啊去修建嘅。咁潮汕呢邊咧、汕頭呢邊咧，東南亞商人會比較多啊。咁咧印尼僑商嚟
出錢啦，係咪？咁譬如話我哋翻到去台山嗰邊咧，佢哋會揾美國嘅華僑嚟出錢嘅，咁人出咗錢梗係要投資，佢唔係送俾你噶嘛，咁慢慢咧咁要收回成本咯。1939年汕頭淪陷，咁就可惜已經全線炸毀啦。咁甚至乎咧仲有自來水廠啦開始嚇，呢度先緊要啊！呢度係當時民國之前南方4省裏邊咧只有廣州啦，廣州又好正常啦，汕頭啦，北海就係廣西3地會有電力嘅咋，有電力咁樣先至威水噶嘛。呢度亦都寫得好清楚。有工業之後慢慢咧就肯定係要有金融業啦。啲錢點找數托現金梗唔得㗎啦。呢度咧就講明金融業啦喺汕頭嘅發展啦。1933年汕頭嘅商行有3000幾家咯，咁咧貿易額都係排全國第7位僅次於上海、天津、大連、漢口、膠州、廣州。上海、天津、大連唔使講啦，尤其上海。漢口即是武漢，膠州即是青島。我嗰邊漢口就上次武漢去過啦。同樣膠州咧就係德國人喺嗰度做生意嘅，幾巴閉幾威水。1932年有電梯添粵東最豪華嘅綜合商業體，即係簡單啲嚟講大商場啦。當時有電梯喎。咁除此之外咧，仲有好多銀行甚至乎係在證券交易所，係咪好新潮咧？海外華僑喺外邊賺咗錢，梗係要寄啲翻嚟俾屋企人使㗎啦。咁呢啲咧就係當時匯錢翻嚟。而家匯錢梗係容易啦，電子化手機就到得到啦。當時都好花時間，因為你要認可唔係我畫嘅字就係當數唔得㗎嘛，係咪？就係用咁樣嘅形式嘅。除此之外咧，仲有呢個呢個咧就係講咩咧？因為同嗰邊接觸得多啦，開咗埠啦，認識多咗啦，就開始接觸電影行業。1905年咧就已經有電影放映啦，出咗好多人才佢哋仲要咧喺上海製作咗好多影片，都係汕頭或者潮州人士嚟嘅。你要說這蔡楚生導演咁大家睇過啦喺裏邊都幾精彩嘅。即係睇到個發展唔係淨係話講係點樣壓迫點樣屈辱嗰啲，係真係同外邊有接觸咧先至有進步。我認為係咁，我從來都係咁認為。包括之後我哋見到有好多現代化嘅東西，可能郵局電廠醫院各種咧開咗埠咪出現咯。呢度咧就勁啦，大清郵局就係郵政博物館啦。我亦都既然嚟到就咁近嘅，亦都入去睇睇佢啦就喺呢度啦。當時郵票分揀場係咁嘅，70至90年代。佢呢度咧就唔係好大嘅，唔似先頭隔離開埠博物館咁大。呢度咧仿造翻當時郵政窗口嗰啲情況咯，嗰啲實況咯。呢度咧，大家過嚟做咩咧？第一個近第二個咧，其實呢度係有紀念品賣㗎，有明信片咁吸咗之後維修中，可惜啦係可以寄㗎俾錢就寄㗎啦，蓋個章咁樣，然之後咧就寄出去嘅。咁同埋咧呢度都有歷史㗎，喺咁樣西式嘅建築嘅郵政博物館咧，喺廣東省咧2個，另外一個就喺長堤邊嚟嘅，即係廣州係
啦。咁啊，裏邊咧唔係好大，花費時間唔係好多，但係有幾樣嘢咧值得睇，就係睇嗰啲信件啊。咁咧，第一個我印象最深嘅咧，就係好多信件咧都係嚟自東南亞嘅，馬來西亞、泰國啦、越南啦、柬埔寨啊都有㗎嚇。講明咧，當時汕頭人咧去東南亞係比較多。咁點解咁重要咧？大家好多觀眾咧，海外觀眾咧，就可能睇我影片嚟緬懷一下以前啦嚇，即係但係當時清朝或者民國嘅年間咧，打電話冇可能噶嘛，係咪先？坐飛機翻嚟真係開玩笑咩？講出係冇信啊！咁靠咩咧？靠書信，寫封信翻嚟啊，叫細路仔好好讀書啊，先頭全部都有寫住啊，大家自己翻嚟睇下。好好讀書，我喺嗰邊好安好。咁而且咧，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大家要留意到啊。點解以前嗰啲人咧，佢寫嘢咧，唔似我咁水蛇春咁長，哇！即係講幾萬字出嚟都夠膽死嗰種咧。點解咧？因為咧，第一可能出得去嘅人咧，真係讀書唔多。咁啊，佢都係揾啲先生去寫嘅啫，寫信佬啊。咁寫信佬咧就逐個字同你計數嘅。第一。第二咧，嗰張紙係得咁大嘅啫嚇，你唔通寫本書落去咩？擺幾張相啊，笑死人啦，係咪先？唔合適㗎當時。咁啊，所以咧，佢哋就會比較正面啲。因為中文咧有樣嘢好得意嘅咧，就唔同洋文啊。洋文咧就可能會係多字就一個意思但係咧中文咧漢語咧就係、一個字咧就可能好多意思嘅，咁咧然之後就寫信咯會比較精簡啲嘅，大家翻嚟睇好有意思呢兩個博物館，其他睇唔睇冇乜所謂，但係最好唔好揀星期一，記住，睇完啦咪有買杯咖啡飲下證明嚟過，又或者影張相咁樣啦。落嚟咧，我去一個地方我估應該睇唔到㗎嚇，叫老媽公戲台。即係有啲藝術家，係真藝術家，我唔係講反話，喺上邊演戲唱潮嘅。不過咧睇唔到機會係好大嘅，嘢唱咗幾日咩傻嘅。但係點都好，去睇下先，或者運氣好碰到咧，大家翻到嚟遊玩咧，亦都可以好似我咁啊嚇。嗰兩個景點睇完佢打車過嚟，因為嗰10零蚊，唉呀，唔通你坐巴士咩？其實坐巴士都得嘅。咁啊過到嚟之後咧，就參觀兩個博物館，然之後咧就再過去前邊小公園嗰度行下，證實一下先頭喺博物館睇到嗰啲揾翻啲痕跡出嚟。譬如話咧，早幾日我哋去李小龍祖居嗰度咧，其實嗰度算唔算博物館？我當都算啦嚇，係可以揾得到西關一啲舊屋嘅。哇！咁你咪好穿越咯。哦，先頭我喺嗰度睇見就係呢一間屋啊，咁樣。呢啲咪旅行嘅意義咯。啲遊客趕住上巴士啊，啲巴士又等緊佢嘅。哇！千祈過馬路要小心啊！汕頭呢邊咧人行過馬路嘅燈係會比較少㗎，一定要小心啊！大家先頭都睇見㗎啦嚇。你哋唔慣嘅，你唔知尤其咧，如果譬如香港嚟咁，你習慣咗過馬路先睇右邊㗎嘛，點會睇左邊？唉，千祈唔好急。仲有團友添嘛。頭我哋睇博物館嘅時候咧，咪話呢邊係會有好多教堂嘅，大家睇下係咪？咁咪證實得到先頭睇過嗰啲嘢，原來真㗎，嗰度咪睇到咯。呢度咧就叫老媽公戲館，哇！對面仲有一個咁勁嘅祠堂啊！我暫時叫祠堂先啦嚇，讀書唔多，只識用祠堂嚟形容嘅啫。呢個就係戲台啦。入口喺呢度。入去睇下原來就係呢度。咁呢度咧有個戲台嘅，應該定時定候就會有表演嘅。基於兩個原因啦，第一佢未夠鐘開始，第二基於版權，我係一定唔會拍攝嘅。呢度係睇咩咧？你當係翻到廣州粵劇博物館啦嚇，你當係咁樣啦，真係會有人
唱粵劇。不過咧，佢哋呢度就梗唔會叫粵劇嘅潮劇，潮州嘅潮啊。咁啊就係呢度咁啊呢啲道具啊，咁啊有啲壁畫啊，咁啊講翻啲古仔嘅。咁以我學識咧，我梗係講唔到嚟嘅，嗰啲古仔講咩啦？大家自己翻嚟睇嚇，自己翻嚟睇。以你哋學識應該可以嘅，即係睇唔到還睇唔到，啲建築都整得幾好。不過我相信應該係翻新過，又或者開場嘅時候會幾精彩嘅，全部有凳咁樣坐住睇嘅喎。喺呢度中間咧，仲有兩個古井，呢兩個堅嘢嚟嘅，因為咧有呢塊牌寫住孖公祠古井，咁啊又寫住咩來歷㗎啦。500幾年前啊，發掘咗個井啊，因為我相信咧，即係因為汕頭咧比較近海嘅，咁咧啲水鹹嘅有井水咧係好重要嘅一件事情。對面如果係睇完戲又睇到咁計啊！過嚟呢邊旅行團嚟嘅喎，佢哋喺度影相啊！呢度應該係拜神嘅，但可能會唔會係冇開放咧？如果唔係嘅話，裏邊應該好多遊客，但我又見到裏邊有人嘅喎。佢哋可能係聽緊導遊喺度講解嘅。就算唔入去都好啊嚇！大家睇下上邊嗰啲雕花嗰啲好靚，我呢個係可以入去嘅。我既然嚟到，梗係都要入去睇下㗎啦。香火好鼎盛喎，同埋好復古嘅感覺嘅，或者甚至唔可以用復古嚟形容，或者佢原先就已經係咁。參觀完啦，咁因為裏邊禮佛嘅地方啊，不宜攝影啊，好值得入去睇一睇。就算咩原因都好，裏邊嗰啲雕花咧真係好靚，入去睇栩栩如生。咁同埋咧，啱先咧我偷聽到導遊姐姐講啊，點解會喺天后宮係嗰度叫天后宮？天后宮對面會有個戲台咧，做戲俾邊個睇咧？做俾神明睇嘅。咁人咧就順便睇埋點解嘅啫，咁明白啦。偷聽下導遊講咩啱嘅。正如之前所講汕頭呢邊哇，呢度又有一個真係勁。汕頭呢邊咧比較早接觸得到西方世界嘅文明啦譬如話有消防局啦。大家知唔知廣州嘅消防局第一個呢個叫觀音廟。廣州嘅消防局咧就喺文明路嘅。係模仿英式嘅。至於呢度係點咧？大家留翻自己嚟睇啦。我時間不多啦，我要再去一個地方。呢度咧就係消防史館，即係消防嘅歷史博物館啦，就係咁嘅幾個景點。包括第一個嘅開埠紀念館啦、郵政局啦，或者我面前嘅消防史館啦，或者兩個拜神嘅地方啦，好近嘅，行路都得㗎啦行路就得㗎啦。而家咧已經係11點啦，咁我又要開始找尋美食嘅時候，因為早少少食嘢。我而家其實仲喺度諗緊，究竟係接落嚟點㗎嚇？我食咗中午飯先，我啱啱嚟到汕頭嘅時候咧，就講過牛肉火鍋咧就有2間，第一間咧就係偏遠少少，我第一間食嗰個我已經好滿意啦。咁另外一間咧，我就問過當地人，佢哋話咧另外一間叫杏花吳記好似係叫呢個名啦，就相對遊客感覺多啲咁我哋係遊客，亦都不妨去試試。我喺呢度打車過去，其實10零分鐘就到㗎啦。我就喺呢個啦，行路都係半個鐘啫。咁我梗係唔會傻到行路過去㗎啦，打車。終於嚟到咧杏花吳記。先頭咧坐車嘅時候司機哥哥俾咗好多推薦我哋嘅。咁佢話咧呢間咧一定要早嚟。之前嚟之前咧我都揾過資料㗎，係要好早嚟，好多人排隊嘅。咁如果晏咗嚟咧就呢個唔知大家掃唔掃得到掃呢個曲嚟取號嘅。
我只要我今日咧就唔使取號啦，入去呢度咧就係1樓啦，係咁樣嘅格局嘅。咁我係安排咗上2樓咯，都幾闊路嘅，幾光猛。咁如果早咧就可以揀一個近窗邊嘅座位，應該唔錯。我咧就已經嚟到餐廳啦，咁咧我就決定咁，因為咧等陣我食飽咗，食完呢餐咧我就會離開汕頭噶啦，我冇開車嘅，咁暫定我係會去汕尾嘅。嗱，深圳應該唔會去嘅，深圳去嘅機會好細，因為喺廣州去深圳咁方便，冇必要啦，係咪先？一係我直接翻廣州，一係就去汕尾，咁啊暫定係汕尾比較多嘅，咁所以咧講咁多，其實我唔會食主食嘅。首先要揀一個。食咩牛肉啦？有啲咩選擇咧？牛肉餃，牛肉餃可以試下。一個人梗係要6粒啦。生嘅牛丸、熟嘅牛肉丸都有。其實牛肉丸係好飽嘅一樣東西嚟。嗱，仲有牛筋丸啦、牛肉卷啦。咁其實牛肉卷我自己不是太喜歡啦，講清楚先。又唔係人哋唔好食，係我唔中意嘅。甚至乎仲有牛腩。咁我會喺呢3個裏邊加一個嘅。揀翻熟噶啦嚇，揀翻熟噶啦，牛肉丸啦一份，因為啲食唔使我哋打包嘅嚇。仲有牛蛋咁啊，大家知係咩啦？牛心管我係好中意嘅，不過咧比較容易唔好食啊，所以咧空口油又要一份。咁啊，牛水骨、牛肚尖、嫩肉都有嘅。然之後，我想再點多個3花子，肯定唔會點啊！琴日已經食過啦。5花子我自己又不是太喜歡，柿餅食過，反而吊龍、肥牛、雪花肉，我想試一個雪花肉。呢個雪花肉，咁如果又再唔夠飽咧，我就再揀一個吊龍。呢個等陣先，克制住先。咁同埋咧，佢個湯底係咁嘅，10蚊一份 ，OK 啊嚇。咁啊，同埋咧嗱，呢度有寫住牛骨湯底包雙蛋鍋，即是咩意思咧？即是一張大台裏邊啊，咁啊10個人，咁你每嚟10個人有一個煲啊，黐嘅咩？就算唔好講衞生，你懟個筷子咁遠，邊個有夠長咧？所以就要5蚊一份嘅煲底啦。咁啊，團客就最喜歡啦。咁至於呢邊咧就係一啲蔬菜啦，娃娃菜、番茄，咁我都會叫翻一個娃娃菜，呢個係生菜咧，生菜。咁啊，同埋仲有麵嘅呢啲我就唔點啦嚇。同埋仲有外賣嘅醬，因為平喎，呢度6蚊啫喎，今朝我買8蚊，算咁快咧就嘢食已經送咗上嚟啦。講下呢個先，呢一個咧係醬料嚟嘅，咁啊已經係調配好㗎啦。靚女話喺左邊就解油膩多啲，右邊咧味道就濃啲。右邊咧好明顯我都識㗎啦，沙茶醬下邊有啲炸蒜頭啦。咁呢度係豉油加啲呢個芹菜粒啊，少少辣椒咁咧應該係。另外咧佢個湯底咧就只有一個選擇，咁我幾中意咁樣樣啊。始終嚟得呢度嘅咧係真係遊客多嘅。你話要自己去調醬汁，喂，可能真係有人唔識嘅喎，唔識咁點辦咧？搞到亂七八糟，咪風味盡失就唔好嘅。我咧生菜同埋紙巾都係送嘅，咁啊面前咧就係我嘅嘢食啦啊！即係有觀眾可能話：哇咁細份，但係你要咁諗喎，如果好似我咁一個人嚟嘅話，其實又 OK。我覺得咧，即係你唔使搞到咁大份啦，係咪？不過呢個我會擺喺後邊先煮嘅。而家落咗啲牛肉丸先啦，落咗啲牛肉丸落去。遊客咧，哦，謝謝，謝謝，服務非常之好，大家都見到嘅。又出現第二個古仔啦，又係我哋呢啲人咧，真係唔係好識嘅咋。咁點解要嚟呢啲遊客網紅店咧？就係咁啊！佢哋會話俾你聽究竟點樣操作嘅，就唔需要話自己搞錯咗，搞到風味盡失。食咗點解同人哋嗰啲唔同嘅？人哋話食個好爽口、好過癮㗎，點解我好似食緊生肉咁嘅？空口又要3分鐘嘅，而家過咗1分鐘啦。咧同琴日嗰度比，琴日嗰度咧就冇乜服務可言嘅。確實咧份量就少啲咁啦，8秒。經過數分鐘之後咧，
呢個就應該係食得㗎啦。呢個胸口油，食起身好爽脆喎，梗係趁熱食咯。哇，白絲絲㗎喎，你睇，哇！肯定夠牛味，好濃牛味，好爽口，甚至乎有少少牛肉嗰啲腥味，少少但不多。配埋呢個，好睇佢咁大嚿，以為哎呀好肥啊，點食得啊？唔會，真係唔會。佢係食起吉真嗰種感覺咧，呢啲比較硬嘅豬潤，但係又唔會老嗰種嘅。而我平時以往食過嗰啲胸口油咧，係會更油膩啲㗎，軟啲冇咁爽嘅。呢個好爽。至於呢個沙茶醬咧調出嚟咧，佢嗰個蒜炸蒜頭咧冇琴日咁無與倫比啊，但係都已經係好好㗎，但係甜啲呢個會。琴日嗰個係冇咁甜嘅。咁食到嚟呢度咧，幾乎可以落結論嘅。其實先頭咧的士哥哥司機哥哥同我講，其實喺汕頭咧唔會太差，好多店都做得。或者咁講啦，如果你話廣州嗰啲可能係矮仔裏邊揀個高佬咧，呢度咧你就要喺高佬裏邊再揾邊個高啲矮啲，大多數都係高佬嘅。佢係爽口嘅，有咬口嘅，一路咬一路係有油香嘅。呢個係真係清新啲喎。嗱，如果咧即係我啲人唔識食嘅，如果咧佢擺隻桔仔嗰啲滴啲汁落去，咪更完美嘅。先頭同阿的士哥哥咧就佢又俾咗經驗我，佢話你遊客嚟呢間都講得通嘅，咁佢咧就俾咗另外一間叫做呢個名，佢話都係唔錯嘅，隨隨便便咧都揾到好多牛肉火鍋店，有啲係連鎖嘅，有啲係好大型嘅。潮德亞水，下次同老婆嚟可以過去試下。我哋繼續食呢個，我覺得呢個胸口油咧點沙茶醬咧冇咁精彩，點隔離呢個豉油蒜芹菜粒會好啲。好油食過啦，接落嚟試下牛肉丸，相信應該都得啦。而家佢原先已經熟嘅，都幾大粒喎。第一次食牛肉丸我嚟到汕頭，真係諗唔到。我已經好小心。先頭大家見到一咬落去爆汁嘅，嗰啲肉咧又唔會好柴，裏邊有汁水嘅。咁然之後咧，啲肉食起身都係有肉味嘅，又冇揀錯網紅店都咁好嘅。點啲醬汁先？因為呢粒會唔會爆汁？呢啲係用筷子鋥唔開嘅，裏邊幾多油水，幾多汁水，同埋啲肉咧係真係好爽口彈牙，但係佢又唔話好化學嗰種感覺，即係好多化學嘢整落去揦鬆佢，唔係嘅。呢個牛肉丸都好好啊！哇！佢哋有好多工作人員咧喺度指導如何食用㗎，呢一點啊好咁咧，嚟得呢度都係遊客啦。接落嚟試下呢個雪花肉啊，一個人就係唔好全部掟晒落去啦，逐片嚟慢慢嘆。火咧已經關晒，但係咧我見佢哋先頭係幫我將個火開到最大。咁究竟點樣係啱？我真係唔知啊！我先試一件關洗咧，其實我老婆係咁樣食嘅。都係切到好薄嘅喎，同埋咧都係呢種長條型嘅，我哋翻去廣州食嗰啲連鎖式嘅咧，佢係切到好似隻啤牌咁嘅，
嗱，好明顯啦，淨係攞個肉嘅品質嚟講啦，唔講第二樣，係真係冇琴日嗰度咁好。嗱，咁當然啦，唔同部位都有呢個原因，亦都係好高水平嘅，都係好好食嘅，但係真冇琴日嗰度好。我呢個唔識食嘅都食得出嚟，即係你話同啲矮仔比，咁佢已經係高佬嚟㗎啦，都有牛味嘅，有嘅刀工亦都好切得好薄嘅，亦都係啱啱好一件。中意嗰啲切到鬼咁大件，然之後咧等落去咧，咁就唔知咬到啲咩出嚟，因為你咬到後段咧，你個牙咧會圓啊，會硬啊，覺得好似快啲咬完吞落口。佢呢個咧慢慢咬係有肉味嘅。事情咧就係嗱，我哋呢啲人咧真係唔識食嘅嚇，即係我都知嘅，但係咧唔識食還唔識食，我唔會話為咗表現自己好識食咧就咁樣做嘅。我自己中意點就點嘅。其實咧唔應該叫生菜，生菜味係比較濃嘅。好多時候咧，譬如我哋食雲吞麵啊，會見到嘅。點解會冇油菜，又或者油菜另上咧？個原因就係咁啦。我哋翻廣州食雲吞麵，好正宗嗰啲唔會等埋條油菜嚟啊嘛。同樣呢度一樣道理啊。當你食過生菜之後咧，個口咧嗰啲味咧就唔同咗噶啦。不過我哋呢啲人咧，其實就冇所謂嘅啊，即係最緊要食個開心嘅啫。咁但係我係知道，就唔代表我唔知道啊。即係唔識還唔識，唔中意咁做，唔中意咁做，其實係識嘅嚇。咁但係我覺得食到啲蔬菜冇壞啊。如果係咁嘅話，應該刷個牙，應該食啲咩？嗱，即係好似食日本壽司咁樣咧，佢係要食嗰啲薑你先可以食下味啊嘛。係邊有咁講究啊？呢個正好啦，就係咁啦。究竟有咩唔同咧？等我夾起先啦。呢塊會大啲喎嚇，點醬渣？牛味更濃啲，係啊。就算點咗沙茶醬都唔會掩蓋咗啲牛肉嘅味。賣都幾滿足啊！一啖肉一啖肉咁食落去，係真係幾滿足嘅。味道點咧？見仁見智啦。老街坊話：冇咁好食嘅係一回事，遊客覺得好滿意，但係服務真好啦。嗰啲服務咧係會幫你撈起嘅，同埋咧真係會全程指導究竟係幾多分鐘啊。咁餃子已經等咗落去啦，係需要8分鐘嘅。係咪先？唔係大家都係資深嘅食客嚟噶嘛？我更加唔係啦。就到呢個牛肉餃子啦。咁原先咧，其實我以為係要打包嘅。咁啊睇而家咁樣睇上去應該唔細，同埋啲餃子面頭都有少少澱粉質啦，餃子皮咁啊就唔敢食咁多澱粉質啦，揸車就有啲蔬菜都掟埋落嚟。如果係食得到嘅咧，就要個果條或者手工麵。呢度啲手工麵又好好食嘅，即係唔係呢間啊，係潮汕呢邊、汕頭呢邊。咁然之後咧咁就煮個湯麵咁樣食下咯。試試服務真係好好。無時無刻都服務，哇！牛肉嚟嘅，點少少醬汁試下，唔似東北餃子，似呢邊啲肉餃。喺呢度咧，我又要扮下專家，教大家個煮餃子嘅辦法。可能好多觀眾都識嘅嚇。我哋買咗餃子翻屋企咧，咁啊，我人哋包好嗰種啊。咁如果我哋一抌落去，就好似先頭咁樣一路煮嘅。其實係唔係最佳處理辦法嚟？大家估下係點？攞出嚟，首先咧，你要揼咗啲粉先，如果唔係個湯底係全部變晒白㗎啦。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揼落去，逐隻揼落去，因為咧佢一遇到啲水咧，個表皮咧就唔會黐埋一齊㗎啦。如果唔係到時咧，你全部黐埋一齊咧，你就分唔開餃子。重點嚟啦！你個煲裏邊第一次唔好擺咁多水，即係夠用就得噶啦。擺少水，夠用嘅水啊嚇，滾落餃子，睇住個鑊滾，倒少少凍水落去，令到佢唔好沸騰3次，滾3次，記住嚇。你第一次倒水落去已經滾咗，再滾第2次啦，再倒咗1次水落去，再已經係滾第3次喎。滾完第3次之後，潷起咁啊，攤凍就食得㗎啦嚇。咁中意水餃就水餃咯。但係咧，我嘅做法咧就係，如果係水餃咧，我唔係好中意水餃嘅。水餃咧功夫多，又喺屋企自己煮嗰種啊
咁點辦咧？就係唔係水餃咯，就係咁樣擺個碟度食，擺個呢個碟度食啊！即係啲西餐嗰啲碟啊，咁啊鋸扒嗰啲碟嗰度食，咁樣咧就再點醬汁，咁就最好食嘅。記住個重點就係滾3次啊！如果唔係咧，有可能裏邊啲肉會唔熟，又或者全部爛晒變咗餃子湯啊！咁啊好睇啊！又食飽飽，大家睇上嗰一點嘅，咁啊滿意嘅，總體係滿意嘅。佢點解講總體咧？就係因為琴日食得太好啦。琴日講過嗰句説話係咪真嘅？即係食過咁好嘅咧，第日再食翻其他咧，都覺得唉，好似若有所失咁。其實唔差嗰啲肉，至少比我喺廣州食到嗰啲好，真唔差嗰啲肉。但係咧食琴日先食完咁好，爭啲啲咁多啦。但係總體上咧好滿意嘅。即係佢侍應姐姐咧，佢係會教你嗱呢個咧要錄幾多秒，點解要用大火，佢仲講埋點解添。嗱，因為咁樣咧先錄得夠快，啲肉咧啲肉汁先爆喺裏邊，又唔會鹹咁啊各種嗰啲啦嚇，非常非常之好。大家有機會翻嚟試試佢，又或者下次有機會我再試下先頭阿司機哥哥介紹嗰間，相信呢都係唔錯嘅。咁接落嚟咧。我就而家已經過咗12點啦，我要翻去攞翻部車。咁啊，唔好翻廣州住啦。其實而家翻去都仲趕一次嘅，但係唔想咁趕。去下汕尾行下先啦嚇，去完汕尾先至再翻廣州啦。去二馬路行下咯。琴日先同嗰幾位觀眾講，嗰幾位觀眾都話：其實二馬路都唔係咁過癮嘅啫。嗱，我都覺得啱嘅嚇。今次嚟到汕頭。更為改觀啦，唔好講大改觀，即係真係好多嘢玩嘅。司徒司哥哥都係咁講嘅。潮州咧就只有牌坊街嗰度，其他咧冇，我都好努力發掘過，但真冇。咁啊汕尾咧就只有嗰個二馬路，而且嗰二馬路咧一定到夜晚黑先至有嘢睇嘅。咁啊，仲有冇其他咧？我又嘗試去發掘下嚇。今次咁啊，去嗰度睇下有咩玩，有咩食啊。今晚去二馬路行下啦，食下啲小食咁咯。好，咁啊，下集見啦，拜拜。